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又到我哋嘥冷氣嘥冷氣嘅時間。首先呢度有我哋嘅大馬 Sir，各位網友好同埋我家產生嘅大家好，大家中意我哋嘅節目，除咗嚟到大台芒向編輯部，仲可以去二台正向部同埋三台嘥冷氣嗰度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希望大家留低建設性嘅留言啦。好啦，呢一節咧就想即係講下啲男女嘅嘢啦。就新近咧就睇見網絡上邊有一個討論喎。就係關於送花嘅問題大馬 Sir 近呢幾年有冇送過花，還是以前近呢幾年就冇啦，以前就有送過嘅，死慳死抵都要送啦。啲大時大節、生日啊、情人節呢啲衰極啊都一支啊，你冇話一大紮嗰啲啦，視乎你嘅誠意同埋呢個財力啊。係 so call 嘅時候嘅呢啲就即係老實講。小弟追我老婆嗰陣都梗係要送過啦，真係大佬即使千里迢迢啊，都要特登去打。千里啊，咁誇張啊？係啊，嗰陣我老婆喺溫哥華做嘢啊嘛，咁唯有去溫哥華嗰度打個電話，即係搵個花店喺溫哥華送扎花俾佢咯，唔係點啊？好嘢，好嘢！如果唔係點奪得美人歸咧？呢啲嘢，好似晒命咁死啦但係咧，我哋以下講呢個咧就係得咗手之後出嘅事喎，就係網絡上邊咧就有個嘅，就係話嗰位阿姐咧就話，我同我男朋友講咗好多次，我想收下花喎，但係佢每次都話送花冇用嘅，過兩三日就謝，浪費晒啲錢，死都唔肯送咯，真係好無奈啊！到底男仔知唔知道女仔想收花，收嘅其實唔係嗰扎咁嘅植物，而係一種被在乎嘅感覺啫。我明。你唔好太過即係在乎呢個花，你將呢樣嘢變咗一個圖騰咁嘅嘢咧，你其實自己都係有啲唔啱嘅，我覺得，因為大家都會唔係啱啱熱戀期嘅時候咧，其實熱戀期嘅時候真係荷爾蒙沖昏頭腦，你乜都得嘅，即係真㗎。千山萬水啊，點樣天上嘅星星都可以摘落嚟俾你，但係一旦呢個過咗呢個甜蜜嘅熱戀期之後咧，呢個始終人都係會回歸翻現實少少嘅，咁似乎你呢個回歸翻去現實呢個嘅腳步咧，你呢位女士同佢男朋友就唔多一致啦。係個揾情唔顧啦，第一，第二咧，我係咁睇啦係一個點講啊？一個表示咯，對有啲人嚟講，呢種係儀式感可唔可以咁樣講啊？呢個日子即係等於生日你要陪我食蛋糕，你蛋糕都唔肯買一個，算係點？係咁上下嘅。咁繼續講嗰段嘢啦，話我明明已經由暗示到明示噶啦，由生日就講到結周年紀念，甚至見到人哋喺個 IG 嗰度帶下花都會踢下佢，完完全全可以完美咁掠過。真係最閉翳嘅咧，就係唔係收唔到花本身，而係自己好重視、好期待嘅一件事，喺佢眼中俾佢一句話冇用嘅，就全面否定晒。有時見到人哋喺街上邊捧住扎花，心入邊真係會扎酸一酸，覺得自己好似唔配擁有呢種浪漫咁嘅感覺。OK，你覺得佢收唔到花啊？即係唔係好重視你，跟住又冇唔係點樣浪漫？咁有冇佢呢位男朋友啊？有冇送其他嘢啊？或者其他表示去補飛咧？睇嚟就冇啦，所以呢位阿姐就咁 Q 興。我覺得係咯，呢啲叫直男啊嘛，而家叫做即係戇居居嘅。蠢。但係我覺得佢唔會唔知，而係扮唔知嘅情況，我覺得會係多啲。咁你收埋埋啊，你收埋埋嗰啲即係慳咗買花嘅錢啊，同埋去食自助餐，同埋嗰啲做啲喺男朋友心目中所謂啲唔實際嘅嘢啦。咁嗰啲錢花費咗去邊咧？你會產生一種各種嘅懷疑啊，同埋爭拗咯，久而久之。係男人啊，即係我覺得呢種男人係咁諗嘅。
佢話：哎呀，我揾咁多錢啊，其實都係為咗我哋將來啫嘛。10個有9個都咁你有講。咩我諗你有咩住承諾先？咁我要 ready 買咗層樓先至會可以向你求婚噶嘛。既然係咁咯，哇！咁我咪要好努力咁工作咯。而且咧，講衰啲人都咁上下咧，就睇住荷包做人嘅。你估買扎花平咩？突然間咩啊？你可以有而其他啲小禮物代替花嘅。你既冇送花呢啲，你都可以講好行噶咯，亦都冇心思。係啦，最緊要就係冇心思，呢個死罪嚟噶嘛。即係結係，婚等於向人求婚，一隻鑽石戒指都冇就叫求婚，作死啊你！雖則呢啲係你可以話係咩話？資本主義荼毒咗你俾佢哋嗰啲啊，傳媒呢啲咁嘅嗯，人迷惑，但係你夠唔夠膽唔俾啊？係啊，逃不過嘅。逃不過嘅。嗱，然之後仲有最後一段就係話。哦，好多次都好想發脾氣㗎，但係又驚顯得自己好港女、好物質。但係如果唔出聲，自己屈住屈住又好唔開心咯。其實講到明都唔送㗎啦，係咪即係代表佢根本唔肯為我開心而妥協呢？定係直男嘅實用主嗯，義真係無藥可救？大家有冇遇過呢一種一講到送花就起晒角起嘅男晒槓。朋友？係咯。嗯。最後點樣成功收服佢？定係只係能夠自己買花嚟安慰自己呢？咁就完啦。嗱，你頭先你問一個問題，佢根本唔肯為咗令佢開心而妥協。你要證明呢樣嘢咧，可能你要付出一個巨大嘅代價嘅，亦都會引起一個好大嘅爭吵。到最尾佢都係回歸翻去原點嘅。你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先。跟住咩係直男嘅實用主義係咪真係無藥可救咧？其實呢個如果你真係用呢個好公平咁去講啦。咁佢又話你呢啲浪漫主義無藥可救嘅啫，但係你講公平呢樣嘢，其實喺兩個人嘅關係入邊，係咪真係可以講100%先嘅公平呢？亦都係冇嘅，只有互相嘅遷就、互相嘅妥協嘅啫。你可以喺我唔知呢位女朋友同佢男朋友行咗幾耐啦。咁如果你喺一個比較初期嘅階段呢，你想改變呢啲嘢，你可以去試探下嘅。但係當你覺得喂，我唔可以接落嚟餘下嘅日子，我都要忍受呢樣嘢咧，其實我都覺得你應該放手嘅。睇你有幾愛你點睇咧？佢咯，都係。我覺得你係睇你有點睇咧？幾愛佢咯。如果講真一句，如果嗯，個男人係覺得你值嘅咁咪間唔中整支花送下佢咯，一支都好咁啊真係啊。冇啊嘛，就係咁咪衰，冇送冇表即係咪示咯。啊，即係你連一支花你都唔肯，一支花換個老婆翻嚟喎，你咁都唔肯？唔係啊，即係除非你自己真係身邊冇蚊嘅啫。有時候係睇自己當你有呢啲。啦，你冇假設即係花都買唔起咁樣，只不過覺得唔值得或者太貴啫，一定買得起嘅。咪係咯，你一定買得起，點解又唔買？可以氹下人嘅，點解唔肯氹？如果係咁講，其實我發覺嗯，有樣嘢就係咪現代嘅人係嘅男女啦，因為我自己上咗年紀啊嘛，新一代嘅人係比較自我中心，即係話我嘅 principle 係緊要過呢段關係嘅咧。誒、你就要喺呢個關係入邊咧，你係互相包容啊嘛。頭先都講咗啦，咁包容係有呢位男或者女各種各樣嘅缺點啊，各種各樣嘅呢個習慣嘅。咁如果佢真係諗住買花呢樣嘢係一個真係冇咩作用嘅嘢。都得，但係咧衰就衰在呢個 case 男嗰位咧，你冇買花之餘，你亦都冇其他表示嘴興嘅咁樣啊嘛。頭先都講過噶咯，你一定要同佢表達呢樣嘢，我覺得女士。但係如果你作出呢一個攤牌啊，我稱之為咁，你要預咗男嘅亦都會有一個反彈，你哋呢個關係有可能係大吵一輪之後又再翻到原點嘅，佢改唔到。或者佢心不係係甘情不願咁樣其實係好戇居嘅，即係其實係一種我係咁睇啊。拉扯。
邊個主導呢段關係嗰種權力真啊，係重，嗰種嗯權力啊，即係話我大男人嚟嘛，俾咗扎花佢，我仲有面嘅，其實就為咗個面，唔係為咗一種心理上冇過唔到嗰一關啊，有時係好冇人戇居。啊！你覺得一樣咯，即係你覺得好重要嘅嘢，人哋覺得一啲都唔重要嘅，就好似花對你嚟講好重要嘅，但係男嘅覺得一啲都唔重要嘅。係啊，但係我係咁睇啊，既然唔重要咯，俾咗佢咯，用錢解決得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啦嚇。嗱，嗯，我睇下下低一啲評論啦，有一個就咁好講，好好好，我老公一開始都話送花冇用㗎，我話我平時啊唔係乜鬼嘢都俾你都俾錢俾晒你㗎啦嚇，不過一個記得，月一束花嘅消費，佢唔嗯認同但係同意做，咁當然。都有時唔記得，不過最緊要嘅就係呢個意識啊嘛，咁樣講，嗯，即係都係嗰句啦。一佢係個月一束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你唔去解決，咁你咪戇居啫。我唔知呢位留言嘅女士咧，當年係用乜嘢嘅策略啦，乜嘢嘅方法，可以令到當年嘅男朋友肯作出妥協，呢個要學習啦。不過亦都要睇人啦。我係咁睇啊，俾扎花係一個入門費嚟嘅，你連俾扎花都唔肯，請餐飯都唔肯俾人食，你想去溝女，你唔係啊？表示嗰陣都要噶啦，係嘛？即係你想打開道門啊，你都要搵條鎖匙嘅，係咪咁先？扎花你當係俾抽鎖匙咁咪算咯，嗯，試下條匙開唔開到又咯。你去到咁樣就係、你當係一個表示啊。但係咧去到而家我睇到啲後生仔嗰啲咧，除咗花之外，仲要其他喎，有花啦，要有浪漫嘅晚餐啦，同埋禮物啦，仲有呢個接送啦，仲有呢個心意卡啦，成個 package 噶喎，老細。我當年都係嗱，當俾你花嘅啫喎，唔係而家咁複雜㗎。唔係以上嘅嘢咧，你俾晒亦都係一個負擔，但係你一樣都唔俾咧，又真係說不過去嘅。咁啊，絕對係㗎啦！而且我覺得好睇年齡嘅，同埋個過嗯，程嘅，過程，即係嗰個經歷有幾耐啊？應該咁樣講，嗯即係越係年紀越係一齊耐咧，就覺得收唔收花都得啦，最緊要磅水咯啊！即係兩個都咁上下，咁個女嘅可能話最浪漫嗰一刻就係老公俾晒份糧我嗰一刻，會唔會咧？嗯。呢個都要有翻咁上下年紀啊，或者組織咗家庭先至會咁樣諗喎，係真係往實際方面去諗嘅，每一分一毫咧都要使得其所先得。係嗱，我點解咁講嘅？因為有一個人係咁講嘅話，你叫佢送扎花，都不如叫佢每個月入500蚊入你戶口，咪仲好。我覺得呢個最貼我心啦。誒、嗯而另外一個咧就係咁講嘅話，我公司嗰個清潔姐姐話，由其他嗯姐姐嗰度嗰啲垃圾房啊，啊喺即係節日之後咧，就會去嗰啲垃圾房咧，就會揾到好大包細包嘅花嘅，嗯。即係每逢節日之後就會揾到噶啦。基本上咧收花收完都係抌噶啦，就係呢個意思。你如果唔係太大疾嘅話，應該都會攞翻去留念嘅，即係咁一個點樣講咧？兩個人嘅一個值得紀念嘅，可唔可以講信物咧？我覺得係佢信物嚟嘅都喎。係一個重要嘅嘢嚟嘅。曾經即係你過咗，可能你過咗20-30年，你都會記起呢一刻嘅，所以係重要嘅。大馬 Sir，你俾個段片我睇啊，就係封面呢段片啊嚇，呢一個古天樂就同阿梁詠琪梁詠琪，係啊鬧交就為咗扎花，咁到底呢一套咩戲咧？喂，呢套係戀情告急啊，二哦，戀情零告零四啊。哦，二零零哇四嘅都有，佢將嗰個矛盾咧就戲劇化啦，但係都講中一啲男女嘅心聲嘅。係即咁你係古天樂咧就話：喂，平時一扎花咁樣，到咗情人節嘅時候，無端端就貴多幾嚿水，
咁樣唔係叫浪漫喎，咁樣叫揾老襯喎。梁詠琪即刻冇聲出，唔知點樣反駁。咁但跟住係你咪可以平時俾扎花佢咯，話補翻俾你咯，就係好簡單。就係呢樣嘢就係冇啦。咁梁詠琪亦都投訴翻佢。咁你平時亦都呢啲唔係情人節啊，或者佢咩拍拖紀念日嗰啲咧，乜嘢都乜餐都冇喎，係嘛？咁唔得喎。咁又係嘅喎，即係唔識做咯，呢啲咪叫嚇可能有時係好衰嘅，諗住兩個咧就咁耐啦，搞咁多嘢做乜啦？即係喂，現等我問下實主翻你先啦，等先。啊，咁啊，何謂兩個都咁幾耐先係為之耐咧？好相對嘅。有啲人講，唉，喺埋一齊咗成年啦，搞咁多做乜啦？咁有啲就話喺埋一齊都10年啦，唔送咪唔送咯。結咗婚啊，搞咁多做乜啦？一係兩個結咗婚啊，都親密係嘅。親密關係咗啦，就哦，同佢一齊哇，啦，咁佢坐起嚟做乜咧？嗰啲咁嘅衰嘢咯，即係等於一隻狗你有隻狗仔，你養咗佢耐，有時候嗰隻衰嘢吠兩下，叫你帶佢出去，你見到出邊冰天雪地，唔好出得唔得啊？嗰種心情可能係一樣，嗯嗯，佢有時係好無奈嘅即係感情淡咗就會變㗎啦。講真一句，啲自變得現自不然。實啲係。係啊，你頭先話即係行得耐啊，呢個如果1年作為一個限期嘅話，其實都算快啊。但係我唔知啦，因為而家後生仔可能1年係覺得佢已經好耐咗啦，已經經歷咗好多嘢咁樣啦。我唔係好理解而家啲後生啊，老實講哦，我都個仔都 teenager 咯所以但係都係嗰你句咯嗯嗯，你生日就要俾生日蛋糕食係嘛結婚你就俾係呢啲結婚戒指咁段紀念感情咁嘅話你如果可以你咪當灌溉一棵樹咯俾扎花咪係灌溉一棵樹嘅感情嘅咁都好正常嘅。教翻幾招俾仔仔喎，可能對佢有啲幫助喎。佢而家鬼肯聽同佢講喂溝女佢話我唔溝嘅我使我你教係我係 teen 咩？我係 teenager 嚟㗎，咁後生唔談得戀愛，我心諗我你咁樣㗎？你唔好亂講，我鬼知啊！佢突然喂，間咁樣講，我呆咗咯。誒。有女你都唔溝，以前咧，啊，以前我想問呢啲相關嘅問題咧，係我唔知問邊個，問身邊朋友嗰啲，佢嗰啲答案啊，亦都唔能夠令我滿意嘅，真嘅喎，佢俾咩答案你即係咧？誒，佢冇俾答案，我係跟佢哋嘅做法去做咯，即係喂，即係過時過節啊，人送我又送埋一份咁樣咯，根本唔會諗喂，其實係嘥錢啊咩成，我當時係唔會咁樣去諗嘅，你都係。唔會啦，你都唔會啦。係，梗係唔會啦。即係我嘅睇法，全世界都要做嘅，你夠膽唔做咩？係咪係咪？咯，即係都係你行等於嗰句，街你想開道門，你都要揾條哦，鎖匙㗎。咁嗰扎花咪鎖係啊，匙咯。但係唔知你開唔開到啫。你等於一個盲盒拿條嗯，匙，或者喺個盲盒拿條匙嗰出嚟，係一模一樣嘅。開唔開到門就要睇你自己啦。你喺大家如果假設係啱啱出嚟社會工作咧，大家嘅起點差唔多一樣咧，你相對呢啲物質嘢嘅追求可以低多少嘅，唔係太介意嘅。但係隨住呢個年紀嘅增長咧，到廿幾30嘅時候，呢啲嘢都係除咗表示你嘅心思啊，你對佢嘅重視啊，仲表示你嘅有冇呢個穩健嘅財務嘅喎。如果對方想同你建立長久嘅關係，呢樣嘢都係重要嘅。我就現實啲啦即係到我而家呢個我冇話收花嘅，不過嘅代價就係要俾晒份糧老婆咯。咁冇辦法㗎，你唔好似收花就好似俾要用其他嘢㗎啦。好似俾花着數啲喎，講下笑啫，嚇我講下笑啫。冇辦法㗎你要唔浪漫，你就要俾代價，係咪？啊，係冇錯，係咯，咁即係而且都可以用嚟擋好多嘢嘅。譬如我個仔問我，老豆俾一個零用錢啊嘛，咁我話我冇錢嘅，俾晒你老母㗎啦，你自己問佢攞，係一模一樣嘅。當然啦，我都聽過有啲私己錢嘅故事啦，嗯，有啲男你人有冇啊？將個私嚇。你有冇啊？呢啲嘢有都話講得嘅咩？冇啦，呢啲嘢係咯，講得嘅咩？我聽過最緊要嘅私己錢嘅故事咧，就係咁嘅。啊拆開嚟講，有一日就個仔入去個書房，
就要抄啲書，十幾廿年前嘅事啊，嗰陣即係冇 internet 呢個年代咧。咁啊，俾佢喺嗰啲字典嗰啲咁嘅地方，就揾到一大紮錢喎。佢咧就從佢記啱好啊，佢老豆喺度話：啊老豆，我喺你本字典嗰度揾到呢幾千蚊喎。個老豆，哦，係啊，我唔記得咗，我咪收翻。後尾個仔就同個阿媽講：哎呀，嗰日啊，我查字典啊，見到啊，哇！個阿媽即刻鬧啊！乜你咁蠢㗎？嗰啲你老豆私己錢打麻雀㗎，你話俾我聽啊，我同你一人一半分咗佢。就係啲咁嘅嘢啦。遲下講下私己錢嘅問題啦。雖則我係冇嘅，OK 啊。尤其是而家呢個年代好難嚇，好難嘅。而家咧，如果即係譬如話你係內地用得支付寶多嘅，我相信比較難嘅，無所遁形啊，大佬。但係咧，呢邊仍然用 cash 咧，應該都仲有嘅。咁啊，即係呢啲咁我記得以前曾經講起收花呢啲咁嘅儀式嘢啊，有個朋友喺度講翻，就話咧有兩條友啦一個咧就死做爛做 OT 嘅，一個咧就好浪漫嘅，有個同事。咁個同事同佢講：你聽講你老婆生日啦喎你買扎花俾佢啊嗰啲得啦。咁啊真係咁嗰個好務實掛住做 OT 嗰個咧就話唔係㗎喎，俾錢佢啊，算啦，搞咁多做乜啊？買扎花都唔肯。咁啊，於是咧嗰個好浪漫嗰個就話啦：你唔明女人心㗎啦。嗱，我哋揾個女同事嚟睇下。咁啊，佢啱啱咧有一個好似啲老姑婆好嚴肅嘅經過啦。咁佢話：我哋唔問呢個，我哋唔問呢個。呢個睇個樣都知佢好務實要錢㗎啦。嗱，我哋就問嗰個 office 之花嗰個阿姐平時打扮到花枝招展，就問下佢想要乜嘢啦。咁於是走去問佢，就同佢講話：嗱，而家咧呢個咁嘅工作狂嘅生日喎，咁唔係而家呢個工作狂嘅老婆生日，你話送啲咩俾佢好咧？嗰個花枝招展嘅阿姐最後諗一諗，俾錢咪得咯，搞咁多做乜？講到尾都係錢，講到尾即係呢個咩資本主義世界之下，到最後嘅一切都係金錢嘅關係，一切人際嘅關係，最後都係金錢嘅關係。我覺得即係不過最開頭嗰陣，你連花都唔肯俾，咁人哋個女友要你灌溉下都唔肯嘅，老婆叫你灌溉下都唔肯嘅，咁冇計諗過啦，係啦，係咯，係咪想死咧？呢個就係問題啦。可能係同呢一個，我都係嗰句啦，可能係同個男人嘅面子，男女之間嘅面子係有關。係，我都係唔係好明，都係嗰句用錢解決咗個問題啦。咁好啦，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即係睇下大家有冇經歷過呢一啲花嘅問題咧？歡迎大家下底留言嘅，拜拜。拜拜。